我係 T， 今集同大家開箱嘅就係 Battle Spirit PS 嘅 CB31呢一個嘅善惡之選擇嘅呢一盒 Booster Pack 啦。咁今次呢一盒嘅 Booster Pack 咧，我能夠令到我再一次開 BS 嘅原因就肯定係同拉打有關㗎啦，同呢個無名超人有關。今次啦呢盒嘢喺香港嚟講咧就偷跑咗啦。27號左右就已經到貨。呢盒嘢咧就29號星期六嘅時間咧就先至去發售嘅。咁所以咧香港係偷跑咗2日嘅。好多鋪頭咧已經27號嘅時間已經有貨啦咁樣。所以今集同大家開呢盒嘢啦。今次呢盒嘢咧收錄咗幾個非常之多人中意嘅勢力嘅卡組啦。包括有古加啦、有呢一個 CO1 啦、Vice 嘅系列啦。亦都有呢一個嘅部分強化啦。包括有 Cachado 啦，另外啦仲有呢一個嘅阿傑陀啦。呢幾款嘅勢力啦都有強化喺裏面啦。同埋咧有一啲嘅敵對嘅勢力都有嘅。當然啦，亦都仲有其他嘅一啲嘅勢力嘅嘢，封喺呢盒嘢裏面收錄啦。唔講太多啦，見係咁，同大家開咗呢盒嘢，睇下裏面咩環境。因為今次我開8盒嘅，我同大家開其中一盒，然之後咧，我會一次過睇晒，同大家睇下個結果係點樣啦。今次咧呢盒嘢啦，一包咧就6張卡啦，另外咧每一盒裏面咧就16包卡，一箱就16盒，我就今次開大概半箱嘅數量啦咁樣。好，先同大家咧開一開啦。首先咧今次咧呢一盒嘢裏面咧，會先有 Promo Pack 嘅。Promo Pack 裏面咧包括咧有3款卡啦，有2張，其中一張咧就係呢一個 E 字嘅動畫版啦，即係 Zero One 嘅系列咯。另外咧就 R 字嘅動畫版，同埋咧有一張 R 字嘅 Secret 版本得啦。同大家開呢盒嘢之前，同大家咧開咗呢一包嘢睇，仲有啲咩特點中啦咁樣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其實咧好想咧中到 R 字嗰張 Secret， 因為張 Secret 咧其實應該係值過另外2張嘅，因為始終紅白嚟啦。咦？係唔漏咗，其實咧除咗呢一個 R 字嘅 Secret 之後咧，另外咧 Secret 版都有 E 字嘅。我自己中意原版嘅 E 字咯，因為呢個版本嘅 E 字咧好似有少少核突。當然啦，呢一張嘅 E 字咧睇下知係 renew 嘅，因為我冇記錯咧 E 字咧係有出到，即係個原版好似都係 renew 版嚟嘅。但係咧嗰張嘅原圖即係動畫圖咧係靚過呢一張嘅二畫圖嘅。我反而我中意原圖多啲咯。好，既然開完二畫版本，正式開完呢特典啦，同大家咧正式入去呢一盒嘢啦咁樣。拎走個盒先。今次咧依個一盒16包啦，同頭先咁講啦。今次呢盒嘢咧，哇，有一張嘅 Double X 咧就係呢一個嘅CO3 啊。哇，嗰張 CO3 咧係。暫時我見咧日本咧嗰個價錢咧係相當之貴嘅呢張CO3。當然啦，講緊 Secret 嘅二畫版本啦，但係原圖咧都唔差㗎。睇下有冇機會中到 Secret 版嘅 CO3 啦。另外亦都有其他嘅一啲嘅 Secret 啦，尤其是咧今次咧我係主要咧係玩呢一個嘅阿傑陀嘅強化啦。另外 Cachado 啦，亦都想強化埋啦，亦都力 Guga 啦，同埋呢個 Zero One 咧，亦都係我想玩翻。今次話晒呢一個嘅Guga 嘅25週年啊，所以佢都會有一個間接強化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開第一包先啊！同大家咧睇下咩環境啦。今次咧佢每一張卡咧都係擺最尾嘅閃嘅。同大家望一望係仲有 G 字係total 咧計埋敵對勢力咧 total 咧係有7個嘅7對嘢喺度嘅。係當然啦 G 字就係上2彈嘅 booster 啦嘅拉打嘅 booster 啦去做呢個強化。上2彈啦，即係你有個呢一個嘅 Cachado 做封面嘅。好哇 G4 咦哇CO1 啊呢條友仔真係低能到無倫啊！喺洗白咗之後好啦哇正啊黃金白金 Cachado 嘅嗰隻 Hopper One 啦。好啦拉尾嗰張出咩呢？哇契約 X 啊！呢隻顏色咧，如無意外應該 Guga 嘅契約 X 係啦。哇 Guga 契約 X 好靚啊！張 Guga 契約 X 其實認真係好靚啊！張 Guga 契約 X 今次咧 Guga 咧就玩超變身啦。其實咧就係一個change 嘅系統，不過咧就用咗佢獨有嘅嗰個名啦，叫超變身啦，去做翻呢一個嘅change 嘅一個字段嘅係啦，一個新嘅改名方式咯係啦。其實同翻以往 change 係一樣嘅玩法嚟嘅。好啦，繼續啦。今次咧，同大家咧揭埋呢包睇下中啲咩卡啦咁樣。跟住咧之後嘅包數咧就會同大家省略啦。喂 R 字，都係 R 啊。士巴拿喎，黑鋼士巴拿，唔錯係啦。尾嗰2包咧都會 R 嚟嘅。好啦，同大家咧
拆最尾嗰張，咁睇下咧中啲咩啦。吓，哇閃到咁咩大佬？哦，第一張 X 出咗，咁啊呢一個 Ultimate Guga 嘅 X， 哇呢張 Ultimate Guga 係超級靚咯，黐線7 course 減4粒火，減4粒珠啊，咁啊做一個嘅超變身 course， 哇其實都幾抌本喎呢個 course， 10 course 減6啊，好繼續。哇！呢張應該係 Cachado 嘅，咦唔係喎，我以為 Cachado 都係好類似。咁啊呢一個嘅都係 X 啦，咁啊阿傑圖嘅 X， 呢個 Try 嘅 X 即係3合1形態嘅 X 啊。繼續啦，R 字嚟啫 ，OK， 哇呢度一個系列 CO1 嘅系列嚟嘅喎。哇！嗱，今次嘅 CP 咧，咁佢會出翻一啲歷代啊，同埋咧新一啲強化翻上彈，即係上兩彈 Rider 咧嘅某啲勢力嘅一啲嘅神託嘅卡啦，神託地卡啦咁樣。咁啊，今次咧就中咗呢一個嘅 Brave 啦，即係呢個劍啦。咁佢又 renew 翻 Fice 啊。咁啊，亦都有 CO1 嘅 renew 嘅地啊，咁啊，亦都有呢個阿傑陀啦，呢啲嘅地都有出，但係咧我就唔見 Cachado 有出地啦，因為講真，呢一個神託地咧真係好少見到有。Fice 嘅 X 啊，咁啊呢一張第3款嘅 X， 哇呢張嘢其實老實講句啊 ，Fice 出咁多款 X 咧，真係可能有部分可能第1、第2張 X 都有叫淘汰添，如果佢呢張靚嘅效果嘅話。好啦，哇冇乜特別。喂，其實今次咧，我想俾大家知道一樣嘢，今次咧仲有一張比較特別嘅X 嘅異畫咧，咁就係呢個 Ultimate Guga 咧嘅 X 嘅異畫啦，同埋咧呢一張啊 M 字啊呢個究極之黑暗嘅呢個未確定生命體0號啦，咁呢一個嘅 M 字咧，我冇記錯咧係有異畫版本嘅，咁咧係可以合成一張圖啊。今次呢一彈最特別嘅其中一張卡啊，其實好多位都壓咗，其實我都好想中我張，中咗嘅話咧，其實啱啱可以吸到張圖。好，繼續，暫時未出到異畫嘅版本，有機會可能一盒冇異畫都唔定啊！我哋可以擔心啊，開第一盒冇異畫咧，其實係一件幾大鑊嘅事。雖然我後面仲有7盒啦，好都係 R 字啊。好啦，開一半添啦，得翻大概6包到，一半有得啦。OK， 冇特別。sorry， 呢度得翻頭先第5包，last 嘅4包咁啊，暫時咧我都未見到有異畫出啊。都係冇異畫出喎。last 3包啦，咁啊睇下究竟中啲乜嘢咧？嗱，暫時我未有異畫出㗎，講真啊。哇，黐線嗱哇認真㗎，呢張係 X 嘅 Secret 喎。好啦，咁啊終於出咗異畫啦，咁啊 Fice 嘅呢個 Final Form 嘅異畫版本啊。哇，我以為佢呢張會有啲大頭異畫啦，原來都唔係喎。哇，估唔到喎，張 X 即係張 Secret 啊。好啦，繼續。好，第2張嘅契約王林啊，咁啊呢一個 CO1 嘅呢一個嘅契約 X 啦，last 一包，咁啊應該就冇其他嘢中啦，應該就完晒嘅，係咯，一啲 renew 嘅 R 字啦，冇特別啦。好啦，咁啊陣間啦，同大家咧先至再去睇翻我開晒咁多嘅成果係點樣啦。咁啊嗱呢度咧淨係一盒嘅嗰個嘅數量啦。咁啊先睇睇啦。咁啊首先啦，咁啊呢度咧我唔計啲普通 R M 閃啦，淨係講緊一個X Double X X 一啲但係特別閃嘅 rare 度啦。咁啊契約 X 嘅呢一啲嘅 rare 會係點樣計法？咁啊首先咧，咁啊呢度咧total 8閃嘅，連埋張 PR 嗱，咁啊一定係一張 PR 啦。咁今次咧我一盒咧就中咗呢一個 Easy Secret， 冇諗過一盒中 Secret 啊。另外咁啊呢度咧有嘅X 啦 Secret 嘅 X 就係 Fice 嘅第3張呢一個嘅 Final Form 啦。另外咧契約王林即係契約 X 啦，契約 X 咧就係呢兩張啦。咁啊就係呢個 Guga 嘅契約 X 啦，同埋 CO1 嘅契約 X， 其實兩張都靚，好認真。然之後啦，咁啊 CP 咧就係呢張 Brave 嘅地嘅 CP 啦，即係劍嘅地啦。另外啦，咁啊3張 X 啊，咁啊有呢個 Ultimate Guga 啦，阿傑陀嘅3合1啦，同埋呢一個嘅Fice 呢一個 Fice 55嘅呢一個嘅 X 版本啦 ，Final Form 嘅 X 啦咁嘅。咁啊呢度都3張咁樣噶。好啦，咁啊跟住轉個頭咧，咁啊同大家咧望一望埋，咁啊最後我究竟可以 total 8盒啊？咁啊究竟裡面嘅成果係點樣咧？咁啊究竟如果你開咁樣嘅盒數嘅話咧，你會中到啲咩機率，同埋有幾多你想砌嘅嘢會齊 dead 咧？咁樣好。
同大家轉個鏡頭嚟。好啦，咁啊，喂，同大家咧咁啊睇一睇啦，咁啊呢度嗰個8盒裏面，咁啊究竟我出咗啲咩嘢啦咁樣。咁啊呢度咁咧基本上大概半箱嘅量啦咁樣。咁咧嗱呢度有8張嘅呢一個嘅 promo 卡啦，即係呢一個特典卡啦咁樣。咁啊3張就 Easy 啦，咁啊有2畫1張嘅 Easy，再加2張普通版本 Easy。另外啦，哇呢個真係多啦，5張 Easy 啊，1張2畫4張普通版嘅 Easy，我都唔知咁多 Easy 做乜嘢。你俾多張 Easy 我燉翻勻4都好啊，大佬啊，真係救命！好啦，咁啊然之後咧同大家咧望一望呢度啦。嗱呢個 CP 咧，我想陣間先再講，因為咧有少少開呢盒嘢咧有少少唔係好 fair 噶，我自己覺得。好啦，咁啊首先啊先講咗呢一個 X 嘅量先啦。Guga 嘅 X 咧咁啊呢個8盒 total 3張出率啦。另外 CO1 3張出率，然後啦阿傑陀4張嘅，然後咧話呢個我冇諗過都係呢個數啊嘛。呢一個嘅 Giz 啦 ，Giz 就係3張啦，然之後 Fice 嘅就55啦，55係6張，哇都幾多6張。咁另外啦5張就係呢個 Cachado， 哇 Cachado 啊，好啦，然之後咧就係去到呢一個嘅契約 X 啊，其實咧契約 X 咧反而咧我冇諗過咧佢咁多啊。Guga 今次咧我開到7張，黐線7張 Guga 嘅契約 X， 喂一副卡組最多落3張，我呢度有2副咯，可以咁玩法，黐線。咁我應該有4張咧應該會放出去嘅，應該，因為我玩唔到多，老實講句，有4張會放翻出去嘅。咁另外啦咁啊有5張嘅 CO1 又係好多咯。不過講真，8盒裡面咧咁1盒咧會有即係1盒裡面會有2張嘅契約啦。其實咧今次嚟講咧都係偏多嘅，咁所以咧你見到喂 Vice 都係超過3張以上，即係你見到咁即係3款嘅契約 X 咧都係超過3張以上嘅一個出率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喂想講埋咧呢個係真係喂好難啊！你要齊晒咧都真係幾難，即係你開1箱16盒你都未必可以中得晒咁多張 CP。好啦，6張嘅呢一張咁啊呢一個神托地啊，咁啊首先有1張嘅 CO1， 哇砌得嚟講3張神托地我仲爭2張大佬，不過好彩有 Easy 可以保底。另外新卡阿傑陀得1張啫，喂爭2喎，打唔到喎係咪？另外 Fice 2張，喂 Fice 有 Renew， 所以但係佢都係偏多啊。反而咧有2張咧我就嗱可能有2張咧我自己就麻麻地唔係好想要嘅，咁所以如果喂可以換嘅話咧，我都希望咧攞呢4張咧去換呢一個 CO1 同埋阿陀嘅地啦，因為我知 Guga 應該未必換到嘅，因為個量都真係有啲誇張。我開咗8盒 total 1張 Guga Renew 地都冇，有啲誇張喎，8盒喎1張 Renew 地都冇喎，有啲癲啊！成件事真係2劍2 Decade。 好，然之後咁啊每1盒裡面咧都會出1張嘅2畫，咁我呢度咧有8張2畫，有4張唔算2畫嘅7張2畫，1張 Double X 咯，係啦。咁先講個 Double X 先啦，咁啊今次呢個 CO3 嘅 Double X 啊，咁啊唔係2畫版本 Double X， 但係呢張原版 Double X 咧都靚啊，都唔錯，係啦。好，另外咁啊呢度啦，另外7盒裡面咧都各出1張 Double X 啦，咁啊當然啦應該咧如無意外咧呢3張嘅 Double X 都係偏平噶啦，因為 R 紙嘅2畫嚟嘅，即係 R 紙嘅2畫嚟噶，咁所以其實就唔會話特別貴咯。咁啊有呢一個嘅 Delta 啦，係啦，sorry 咁啊另外有呢一個嘅 Holobi 啦，同埋 Legend 啊，咁啊呢個3款都係2畫圖啊。咁另外呢度4張2畫咧都係較為新少少啦，咁啊包括 Rainbow Cachado 啊，咁啊呢一張新嘅 X 嘅2畫，其實幾靚喎，老實講句2畫大圖係睇翻，因為用翻皮套啊嘛，所以都係靚嘅。好啦，另外3張啦，咁啊包括咧，哇呢張老實講句，即係佢呢張應該都唔平啊！呢個 X 嘅2畫，講真個開咁多彈嘅 BS 嘅合作 set 啦，之前嗰2彈嘅呢個合作 set 都好啦，契約 X 嘅2畫我係冇出過嘅，今次係第一次出到契約 X 嘅2畫，係真係好靚，唔怪得知咧出邊咧以之前舊2彈嘅價錢嚟計咧，呢啲嘅2畫 X 個價錢咧都係偏貴啊！我都明點解啦。好，另外啦出到嘅2張就係呢一個 Ultimate Guga 嘅 X 啦2畫啦，同埋呢一個Fice 嘅2畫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咧同大家開呢一個嘅 BS 嘅 CB34啦，同大家開到呢度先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同大家咧咪開呢一個 BS 開到呢度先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CLSS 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翻我 YouTube channel 啦。好，今次我哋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